設計嗰隻嘢個商家，你個腦入屎啦係冇？竟然攞白臭褲來做成水杯，如果攞起來飲水，會嚴重誤導小朋友，存在巨大個安全隱患。我呢係喺農村長大個，我識得嗰隻嘢係毒藥。白臭褲呢係攞嚟除臭個，佢個毒性非常強。細時候喺農村，大人呢都會把嗰隻嘢收得咪幾穩，就係驚我哋睇到碰到。而咁後落，竟然攞嚟做成水杯。大人仲好有分辨能力，如果係細路哥睇到身邊個人經常攞起嚟飲水，佢會唔會認為裏頭裝到個嘢係水或者係飲料呢？如果有一日佢真係碰到了嗰隻嘢，佢會唔會出於好奇心去飲一口？咁子悲劇就發生咯。我特別諗不通，同咁子具有誤導性嘅產品係通過審核上線銷售個，各大平台又係通點監管個。雖然我只係一隻小小個評測主播，我都想奉勸嗰啲商家，網絡唔係法外之地，一旦發生產劫，責任你哋係走唔甩個。做人做事要有底線，冇要為了啲利益喪失了做人該有嘅良知。最後希望大家多多轉發，並且分享俾身邊有細路嗰個家長，讓更多人睇到我哋一齊抵制嗰種不良商品。